又嚟到整裝待發啦！我係裝修佬平台裝修顧問 Elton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愉景新城一個650尺嘅員工單位參觀嘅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帶大家睇下。咁本身呢個單位咧嘅客廳咧係一個鑽石型嘅客廳嚟㗎，咁所以咧無論擺一啲飯台啊、梳化咧都好唔方便嘅。咁而 designer 咧特別咧就喺呢個玄關位置咧就整咗呢一個儲物嘅空間啦，增加翻個儲物量之餘咧，亦都拉直翻成個客廳嘅，咁就可以改善同埋解決咗鑽石廳呢一方面嘅問題啦。咁其次一樣嘢咧就係咧 designer 咧就特別整咗呢個小屏風啦，咁而呢個屏風嘅 design 咧亦都係同呢個梳化背後嘅特色牆咧係一致嘅，咁就更加可以塑造到咧玄關呢一個位置啦。喺今次設計上邊咧，設計師又運用咗唔同嘅物料啦，例如岩板啦、鏡鋼啦，以及木條紙咧，去滲入喺今次嘅設計上邊嘅，去營造翻咧高貴同埋型格嘅風格啦。設計師喺客廳嘅天花位置咧加咗石膏板嘅假天花啦，雖然咧會令到客廳嘅樓底咧做低咗，但係咁樣做咧係有兩個好處嘅。第一啦，就係處理翻咧開放式廚房橫梁嘅問題啦。加咗石膏板之後咧，就可以拉近翻橫梁嘅距離啦，望上去咧就冇咁突出，成個視覺效果咧就舒服好多啦。咁而客廳嘅冷氣機方面咧，亦都收藏咗喺客廳嘅儲物櫃裏邊啦，唔會影響到日後維修之餘咧，亦都唔會破壞而家整體嘅設計嘅。另外就係咧配合翻呢個燈槽嘅設計啦，做翻滲光嘅效果，就可以提升翻咧室內空間嘅格調，營造成間屋咧摩登時尚嘅感覺啦。因為戶主咧經常性都需要在家工作啊，咁所以設計師咧就利用咗其中一間房咧去劃分做成一個書房咁樣嘅，咁特別亦都訂做咗一個 L 型嘅書台啦，去協助翻戶主咧應付翻平時日常生活需要嘅。咁可能大家會問，究竟呢嚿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其實呢一個咧係主人房咧嗰個入牆衣櫃嘅櫃背嚟嘅。咁通常坊間咧好多師傅咧就都會淨係做翻個油漆面去收翻口就算啦。咁其實咧係會破壞咗成個整體嘅觀感嘅。咁所以設計師咧就特別咧將個櫃背咧都用一個飾面咧去包翻住佢，咁就唔會破壞咗成間屋嘅整體設計啦。想揾性價比高、設計又啱心水嘅裝修公司，裝修佬幫你配對最適合嘅裝修同埋室內設計公司，由裝修顧問專人幫你跟進，輕鬆打造安樂窩。即刻喺 description box click 翻條 link， 申請免費度尺，聽下裝修顧問嘅意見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咧，就記得俾翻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啦。訂閱埋呢個 channel， 撳埋呢個鐘仔，話翻俾我哋知，下次想睇咩單位啦。咁我哋下星期五再同大家整裝待發，拜拜。